聽到啊，點啊，呢位女士發生咩事情咧？係咁噶，我來你直播間，我想講下我個仔個事。哦，佢而家呢，嗯，呢條女唔係，係以前條女，佢可唔可以即係話可以成家，或者應唔應該去修復佢哋兩個人嘅關係個感情？你個仔幾多歲啊？我個仔27歲，27歲個仔，咁係佢而家係拍緊拖嘅，係咁係點解又同前女友有咩關係咧？係咁噶，舊年佢6月份識咗個女仔嘛，嗯，咁佢下兩個人有少少嗌交，即係話有少少有啲矛盾係咪？有啲矛嗌霎盾啊，係咪？係，嗯，所以係咁嘅，佢個女仔好嬌剔㗎，因為一件事你嗯，引起好多矛盾，即係話我屋企係市中心嘅，個女仔係鄉下㗎，即係話縣城，又唔屬於鄉下，係縣城。佢好中意扭計，好中意發爛渣，即係話情緒有同我個仔嘅關係咧，情緒經常間唔中又扭下計咁樣咯。但咁呢個係我教得好正，拍拖都係咁噶啦，拍拖實有拗撬，實會嗌交㗎，實會有事呢樣嘢嘅。咁最關鍵係佢兩個人開唔開心啫。但係我個仔識得包容啊，我教得佢好好嘅。個女仔就係間唔中又咁樣，即係話我作為阿媽嚟咁使唔使干講嘢，預咁多啫？阿小婉姐姐今晚唔開播，同大家講聲嚇，一陣阿杏兒開播嘅。另外咧，就嗰個月深海魚人，我一陣再上，好唔好啊？嗯，咁咁我都為咗個仔好啦。你為個仔，你為個仔好，咁啊等個仔同個女仔自己自由發展就得啦。今時今日呢位做媽咪嘅，咁你干預咁多做咩嘢咧？你都拍過拖㗎，你後生時有冇拍過拖啊？阿媽咪。同我個仔個爸爸係一次成功啦，即係話咁你都有談過戀愛㗎嘛？係咪？你都係揀咗你自己中意嘅人，係咪？係咁講㗎，但係而家啲後生仔唔知點講呢？後生女唔知點講呢？佢哋，哎呀，唔似我哋以前咁真實咯，即係話冇咁虛榮咯。以冇，前即係嗰啲你覺得，而家老，你而家覺得而家啲人比較虛榮，嗯，係為咗係錢。係。咁你可以俾意見你個仔，但係你冇干預佢嘛。但係就係因為呢件事，即係話舊年10月份中秋節啊，即係話佢哋安排雙方家長見面啦。講我未係諗住傾下進一步嘅婚事啊，個仔上門趕去見女方嘅家長。咁嗰時因為呢件事。我嗰時我同我仔講，你梗係唔可以空手去噶啦，講你帶啲生果去啦。點知個女仔好唔滿意喎，佢話我個仔每個月成皮嘢個人工，點解帶呢啲嘢去？佢話唔夠重視，喺我個仔心目中，佢話冇份量咯，即係話唔愛佢咯。你問問各位啦，我想問問直播間700幾人，如果係見家長嘅話，攞抽生果夠唔夠啊？老老實實啊！嚟有冇人可以上嚟講講呢個話題嘅？咁如果係第一次見到，因為已經談婚論嫁啦嘛，咁大家見面嘅時候攞抽生果去，咁其實係有冇誠意啊？我想問問有冇誠意，唔係錢嘅問題，係誠意嘅問題。咁我個人覺得好似乎又好似輕鬆咗少少啊，姐姐。咁你攞咩水果咧？咁水果都要有冇？咁譬如對方家庭，咁有冇攞多少少嘢啊？咁你見到我哋冇話買燕窩啦，咁你買罐雞泡膠都好啦，係嘛？攞啲阿膠都好啊，攞啲即係攞啲嗰啲花旗參都好啦，咁做禮物。咁啊，淨係一抽水果就好似少加咗少少咯，阿姐姐。
咁嗰時我咪喺網上買咗一個好靚嘅禮物盒，即係話禮盒咯。嗰時我放咗6個蘋果、3斤蜜糖。等我上個產品先，我驚抖音誤會我，你知唔知啊？我上咗個深海魚油先得，穩陣啲。唔係一陣講產品，抖音又會鬧我噶啦嚇。呢個加拿大嘅深海魚油嚇。咁你喺網上買咩話？我想聽聽你買咗咩東西咧？買咗個禮盒咯，裝埋啲蘋果，裝埋3斤嗰啲蜜糖，講寓意平平安安、甜甜蜜蜜咯。你即係意思你喺市場買咗幾斤蘋果，咁啊買咗2樽蜜糖係咪？咁你又好有儀式感，就喺網上買咗個靚靚嘅禮盒裝喺裏邊。係㗎。就係蘋果加蜜糖，甜甜蜜蜜，寓意係平平安安、甜甜蜜蜜。係㗎。咁夠唔夠啊？各位嗱，老老實實呢個話題真係，因為咧你唔同話係點樣，因為我覺得係見家長喎，你等於係2個人咁調翻轉。如果你有個女，對方個僆仔又係咁樣攞呢啲嘢過嚟，你覺得夠唔夠先？咁我覺得禮輕義重咯，呢啲嘢我覺得係個禮貌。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加埋你大聲少少。其實姐姐啊，你哋今次見面都係到談婚論嫁㗎啦，係咪啊？50蚊都唔使，我哋唔係好笑呢樣，唔係價錢嘅問題，係心意問題。係第一次見面咧，就係到談婚論嫁，上嚟探你，上嚟即係見家長啊。係咩啊？即係佢要見家長，佢去叫即係談婚論嫁嘅時候，係咪？咁啊，真係少啊，冇乜成喎。咁第一次見面又未必成嘅，我使乜使咁多錢？咁你去到談婚論嫁，你唔好話談婚論嫁啦，佢2個拍咗拖咁耐，大家都係趁家，我諗都識過下啦。就算過門都係一個客嚟㗎，蘋果同蜜糖喎。嗱，好老實。交朋友咧都唔止呢樣嘢啦，姐姐。嗱，好老實，我唔係話一定係金錢多少嘅問題，我就會覺得係咪啊？但係你個心思太過簡單啦，因為點解咧？你個仔揾成萬蚊一個月喎，蘋果蜜糖呢個誠意好低啊！人哋唔係咁，人哋係覺得你屋企孤寒啊！你知唔知咧？佢帶啲禮物係代表你哋㗎，唔係佢自己個人㗎。你哋有幾咁重視呢佢哋2個嘅感情，就憑你送嗰啲生果同埋蜜糖就知啦。咁有錢咪嘈起身嚟咯！你嘈起身以後做小家庭都要錢。呢位用戶566，等等先嚇。呢位用戶566，我係警告你唔好咁樣去攻擊人，好唔好啊？你可以講，但係你咁樣嘅話，我真係會抬走你嘅。我哋文明用語嚇。喂，你咁樣好唔客氣喎，舉報你㗎喎。係啊，你咁樣嘅話，你好唔尊重人喎。你呢個朋友真係嗱咁樣，我抬你出去先。我真係我唔接受到，我接受唔到呢個。我將你抬出去啊！我唔理你任何人嚇。你喺呢度你去攻擊人，我係唔接受嘅。對唔住啊，各位朋友，唔好見怪我。但凡喺我呢度開明車馬去攻擊一個人，特別係女士嘅話，我絕對直接拉黑啊！支持我嘅打個1字，我冇辦法唔支持我都拉鬼咗啦。多謝華哥保護得我哋女性好好。唔係，我覺得呢個做乜嘢？你可以話佢吟沉都得。你唔好去攻擊呢啲太核突嘅語言啊！你可以話佢吟沉都得，冇問題。人哋有心胸，但係你講到人哋呢個字眼嘅時候，太侮辱人啦！太侮辱人啦！好老實啊，我唔理你任何人，對唔住嚇。你如果大家唔啱氣場、唔啱磁場嘅人，我唔想喺度傾偈。係啊，真係對唔住嚇。我哋講翻正題先，姐姐。我講翻先，我要同嘉文姐講啊，人哋話喎，佢專門買咗個禮品盒，入邊咧有蘋果代表平安，然之後啲蜜糖代表甜甜蜜蜜。咁我就喺度講啦，姐姐，你送呢份禮物啊，全部都係情緒，毫無價值。冇誠意啊！一句講。冇誠意咯，全部都係情緒冇價值嘅，你做嚟做咩？即係好丟架㗎，明唔明啊？即係話禮輕義重咯，呢方面。即係禮輕義重咧，係收禮嘅講嘅，唔係送禮嗰個講嘅。你首先企喺對方立場諗，比如話調翻轉係你作為家長，或者係你係嗰個小朋友，你係佢個女，即係假設你都係女人嚟㗎嘛。
咁如果你當時你嘅男朋友，即係你老公啊，以前去你屋企又咁樣攞，可能你未必一定會介意，但你嘅內心世界會有少少覺得不受尊重嘅。其實即係可能你加多少少，加多盒奇異果咧，再加多少少嘅一啲其他東西，唔係錢嘅問題，係誠意問題啊！冇錯，姐姐你頭先嗰啲咁嘅禮數咧，咁我係當然同佢阿爸喺埋一起，我同我個仔咁樣講，一起乜嘢我都唔計較嘅。嗰時佢阿爸湊埋兩間嗰啲米粉過來，我老豆老母都應承嘅。你幾多歲啊，姐咁姐？我哋介唔介意問問你幾多歲啊？ 48歲啊， 48歲，即係換言之係20年前㗎啦喎，係嘛？20幾年前㗎啦喎。係㗎。咁20幾年前同而家唔同啊嘛，係咪啊？即係唔係錢嘅問題，其實你揾10萬零蚊，你唔係話使唔起，又唔係叫你一定要送特別貴重嘅嘢，係個誠個堆頭啊，個堆頭好睇啲嘛。姐姐而家唔係話要你送幾大嘅禮，而係而家你太離譜啊你！咁錢儲埋喺屋企未，到時未係佢兩個人使，邊個使啊？不如咁樣，我幫你做一做調查。而家1000零人，你哋覺得咁樣情況，作為你係女仔或者女仔嘅父母親，你會覺得係真係真係真心可以接受嘅？你打個1字，真係覺得其實係覺得唔足夠嘅，打個2字，唔係錢嘅問題，即係覺得面子真係覺得好似誠意，即係覺得對方誠意唔足夠嘅，打個2字。唔係錢嘅問題，你誠意，你個用心唔足夠。我都唔會俾個女嫁啦。你嗱，聽到未嗱？你姐姐，我知道你嘅諗法，但係睇下普羅大眾，我哋1000幾人，我哋投票。唔真心愛我個仔咯，即係話佢都係睇上我屋企個物質啦。價值觀唔睇值啱啊！姐姐價值觀唔啱啊！唔係啊，佢係係呢位姐姐價值觀啫喎，唔同佢個仔冇關係嘅喎。姐姐，你呢個咩？你話咩？人哋貪你錢，喂大佬，你而家未俾到錢喎，你係禮物咋？你禮物都未開頭，你講到錢，話你貪錢，有排未到啦。人哋個調翻轉咯，你做家婆。個仔靚仔咯。你人哋個調翻轉，人哋個女，人哋都係千金大小姐嚟㗎嘛，係咪啊？姐姐，佢貪你個仔乜嘢，係你個仔本身佢有魅力，人哋先中意嘅。如果你個仔三尖八角，又醜啊，你家婆又孤寒，鬼睺你啊！貪啲啦。相互吸引㗎，唔係淨係你個仔靚仔啊，唔係淨係你屋企家境嘅問題。人哋而家係正規規。做人咧，個人情世故太差啦。你懂唔懂咩叫禮數啊？好食係咪阿膠糕？我都話好食㗎啦。每個地方個習慣唔一樣啊！啲泥溪，即係話啲泥溪係死嘅人係生㗎，係咪？唔係啊，你喺度同佢哋講都冇用，又唔係我哋。最緊要咁啊個親家，咁個親家接唔接受啊？唔使攞啲禮物去撐場面嘅。如果真係有自己儲埋啲錢，以後都係好啲生活咯，有幾好嘅生活㗎。咁你而家使埋咁多嗰啲，姐姐，以後佢哋啊，一世流長啊，都要使錢㗎。你今日慳嗰少少開門禮，你以後點生活啊？咁都要慳，該慳就慳，唔該慳唔應該慳。你好丟架。你知唔知有句叫做先禮後兵啊？你個禮唔到啊！你唔好講將來啦，我睇唔到將來嗰幾個蘋果點睇將來啊！你話俾我聽啊！我係佢嘅阿媽，我都心噏啊！作為男人點睇啊，東哥你？其實嚟講咧，呢個姐姐咁計啦嚇，有時你先禮後兵，人哋未必受你呢套嘢嘅。唔係啊，東哥而家唔係講緊咩問題，而家講緊係個禮啊！第一次見家長啊，即係個男仔去見家長啊，見對方個女方嘅家長，即係好似你咁樣，東哥。如果你個女，你個未來女婿，你個女嘅男朋友過嚟就係攞咗一盒禮品，裏邊就有幾隻蘋果，有2罐蜜糖，即係2罌蜜糖。你覺得有冇誠意啫？係講呢個問題啊，東哥。
佢唔係啦，個男嘅咧，佢係咁樣嘅習慣就冇辦法。唔係就有冇誠意？我問你，你唔好唔有誠意行得過嚟，同佢個女行得過嚟都有誠意。大哥，我講嘅禮物啊，誠意夠唔夠？你認為？其實真心相愛嗰啲唔誠意計較呢夠唔夠，大哥？東哥，明白喎？聽清楚先至發言。東哥同呢個女士好啱啊！東東哥你同佢就啱晒啦，真係。係啊，你同我好襯啊，閪佬真係。唉，人哋講真係離晒譜咁如果佢咁計較呢啲禮物，東哥你先聽清楚先再評論啊！你喺咪食？睇上我個仔㗎。逐個嚟講下各位，唔緊要。其實禮品啲嘢，但係問題，OK，我哋問翻重點啦。咁而家對方個襯，即係對方你嗰個女仔同埋佢屋企人滿唔滿意？佢一下就喺度同我仔扭計啦。扭計嘅原因係乜嘢？扭乜嘢計？佢話好失禮咯。咁啊佢話係咯，咁你咪俾到一啲咁嘅嘢人哋咯，係咪啊？咁我覺得呢啲真係兩個人好好地地嘅話，感情好嘅話，我聽下得，我同你語言講。識別啊，各位語言識別唔足夠，數據唔夠啊，各位19:59幫阿天華組做數據先好唔好？因為佢哋跌落去個數據唔足夠嚇。稍等等我姐姐，稍等等我俾少少時間我去做數據先啦，一齊幫我刷點讚，各位。未關注天華嘅朋友，關注下天華左上角，關注下天華，一齊幫手點到去3萬讚啦，好唔好？1000幾人好快脆嘅啫，30秒就點咗上去，一齊幫我點讚好唔好？嚟啦喎！一齊點呢刻嚇未關注天華嘅朋友，關注下天華左上角，關注下天華免費關注嘅點讚啦，一齊點讚下各位。點到去3萬讚，點到3萬讚啊，好快脆嘅咋嚇！而家已經係24000啦，已經好快脆24000啦。同時點一點，同時點一點，數據唔足夠，佢兩個已經係落咗去啦，數據唔足夠嚇。一齊幫手點讚，嚟仲爭少少，仲爭，已經係26000啦，已經係26000啦。係咯，有時其實唔係一定係嗰個嘅價值問題，而係個誠意問題。聽落去的確嚟講覺得27000啦，已經去到27000啦，各位繼續點28000啦，我都話1000人好快脆㗎，29000啦，哦3萬啦，我都話好快㗎啦嚇，凝聚力非常之強嘅。咁而家即係對方覺得係冇乜誠意扭計係咪？係。咁你點做㗎啦？未來親家係啊，食完飯啊，我喺度諗，嗯，呢啲小地方咁多講法㗎，仲要你咁多冇講人哋小地方得嘛嚇，有時啲嘢大好你響咪住先，你響邊啲大地方嘅？我都去過全世界好多地方。你係住喺邊度先？我喺南寧市。你喺邊度啊？南寧市。南寧市係大城市，的確係大城市。咁大而家喺廣州市個大幕，係下邊縣城，咁你都唔係小地方嘅。咁你南寧市嘅組合都係因為下邊嘅縣城組合成為地級市噶嘛，係咪先？呢個係事實嘅。係啊，咁而家嘅禮數，我覺得唔失禮咯。我覺得呢個價值都可以㗎，但係你話可以啫，咁人哋對方唔滿意啊嘛。幾多禮數啊？咁我又喺度諗，萬一佢哋唔喺埋一起蝕，咁咪蝕咗。咁啊，真係冇辦法喎！你睇下呢位阿貴華仔，我去探親雞賣嘢，買咗成皮嘢。當然每個人嘅做法唔同嚇。係啊，今晚同阿講一聲，我同阿小賢姐姐食完飯啦，佢今晚唔開噃，佢今晚喊咗啊！小賢姐姐，一陣同你講響阿妹點解喊咗。講到而家咧，你係想講乜嘢咧？你覺得你覺得可以嘅咁，你而家上嚟即係冇嘢求啦。嘉文大聲啲先得，嘉文要大聲啲先得。你都覺得可以嘅，你咪就咁得咯。你而家上嚟求咩助咧？有咩困擾？咁既然咁佢後尾未大嘈，佢哋兩個大嘈咗一交。但係我仔佢大人有大量，即係話佢包容心又幾好嘅。後尾又喺埋一起喎，喺埋一起。但係近排個女仔咪係有咗喊。咁天華哥，我同你講，由頭到尾我都真係唔贊成呢件事。未婚就有咗。咁咪你個仔聽佢講埋先，東哥等等，我哋聽佢講埋先。你點解唔贊成咧？東哥慢慢講啊，你唔使咁大聲。係啊，我哋唔使急，講慢少少，語速放慢啲。本身就係佢唔檢點，等於逼我哋，即係話我等等先，攞埋證嗰啲咯。等等先，咩叫又唔檢點啊？係你唔係你嘅仔嘅咩？嗰個 B B。咁又唔係嗰個 B B 係唔係你個仔嘅？你講。又唔係我逼佢去同我仔㗎，又唔係我搞咁你話唔檢點？你話你個女唔檢點喎？你個仔好檢點啊！依家。咁嗰個女朋友有冇逼你個仔啊？
係咁嘅。嗰時你有一日你我個女仔嚟我屋企嘛，嚟咪嚟咯，食完飯又唔走，仲喺我唔好意思，可唔可以打斷10秒時間？我講完我落咪過夜啊。咪算咯，我安排咗零幾一間房俾佢。到，等佢有冇第講？二日咧，佢從我仔屋，即係話嗰間屋出嚟，佢兩個人未煲咗咖啡咯。啊我可唔可以打斷10秒時間？我等下講句鄉下妹話我落咪。講，鄉下妹講，阿姨啊，乜你咁唔檢點生咗個仔出嚟啊？係咯，你唔係點生咗個小朋友出嚟啊？落咪度，拜拜。咁你咁你未婚喎，未婚來人屋企，咁梗係唔檢點咯。咁佢哋係兩個係成年人嚟㗎嘛？咁我想問問，你覺得咁樣，你身邊直播間1000幾人，身邊有冇一啲係未結婚，即係未攞證就未攞證就已經有咗有冇啊？其實而家係一個係而家呢個問題好多，華哥，其實嚟講，你係咪想你個仔同你煲咖啡？你問我就問個姐姐，你華哥，你講華哥就講呢個姐姐啊？講呢個姐姐係咪？阿女士問呢位女士係咪？咁其實呢個好正常嘅啫。你個仔咁，我想請問聲，咁點解你個仔又唔檢點呢？你有冇教好你個仔呢？你作為一個男人有擔當嘅男人，如果既然你哋家教咁嚴格，為什麼你個仔會做出呢啲咁嘅事情呢？阿姐姐，阿女士，佢約我仔間房，又唔係我仔約。咁佢入，咁你可以唔制㗎嘛？我想問下佢有冇夾硬啊？咁嗰個女朋友有冇夾硬啊？係咪你個仔夾硬？嗱，小心講嘢，小心講嘢啊！有護乜罩嘅，點解你唔叫你個仔戴護乜罩唔啫？負責任啊！你個仔，你亂咁肥啊！你知唔知啊？你個仔做乜要俾人？你做乜？你個仔係窿但係入去啊？我嘅係仔，佢係女仔嚟嘅，我嘅係仔，呢啲唔一樣㗎嘛。你係咪女人嚟㗎？你自己係咪女人啊？你係咪對個仔有心啊？唔係，我想請問聲，你係咪女人啊？我係女人，但係我冇咁做咯。咁佢咁樣做，佢哋而家嘅時代係冇問題嘅喎，大家唔同嘅年代。咁而家你嘅仔，我想請問聲，如果咁樣情況，你嘅仔有冇責任啊？佢自己可以生㗎。如果冇你嘅仔咁樣，你教好你嘅仔先講啦。如果咁嘅話，咁呢件事，咁唔好賣呢件英唔事，管雞仔啊，姐姐，你管下你個仔先啦。但係我一切都為咗我個仔好嘅。阿東哥邊有得嘈？東哥我閉你音啊！東哥，你嗰邊有得嘈啊？你為個仔好，你根本就唔係為咗個仔好。你為個仔好根本唔係咁樣嘅。第一個你唔應該咁去干預，第二個你咁樣去你咁樣去夾硬話人哋嘅有問題，真係有問題嘅。開心姐係咪啊？我插一句先嚇。嗯。姐姐，依家咩年代啊？咁你唔嗌佢浸豬籠？以前浸豬籠嘅喎，咁你唔買豬籠去浸豬籠？聽唔到啊？聽到啊！跌咗落去啊！跌咗落去啊！嗰個女士攞去啊！係咧，左做數據咧。關注下天華呢個號啊！左上角關注下天華呢個號。啱先我同阿小賢姐姐食飯啊，我真係睇住佢喊咗啊！因為佢見到肇慶四會嗰個家庭啊，嗰個小朋友，佢喊啊！佢啱先喺我面前流咗眼淚。其實我影低咗，不過其實唔係話影低，我唔知點表達係唔想講呢個話題啦。總之咧，今晚啱啱食完飯啊，今晚同阿小賢姐姐啦、恒宇良仔一齊食飯嘅，同大家匯報下。咁我唔知個姐姐仲有冇連翻上嚟啦。嗱，語言識別啊，即係咁到語言識別喎，有冇搞錯？我哋逐個嚟講下，一陣我哋傾偈嘅時候咧，逐個嚟講有次序講好嘛？如果唔係好容易話我哋咧就係語言識別，特別係我哋即係人哋講嘅時候，我哋輕輕停頓一下，等佢講完先，咁樣會好少少，就唔會出現一種語言識別嘅問題嚇。嗱，各位冚唪唥幫手打波粵語好冇？直播間所有朋友打波粵語兩個字嘅，我哋一個粵語直播間。抖音爸爸，我們這裡是一個粵語的情感直播間嚇，同你講翻聲先。可能唔知上唔上到翻嚟啦，咁唔知啦嚇，等等佢先啊。咁我覺得呢個姐姐咧，真係有啲即係矯枉過正啊！佢覺得自己好正氣。當然你係一個大城市嘅人，我亦都唔否認嚇，的確係一個大城市，但係你內心世界真係有啲睇唔起
你話遠成啊點點咁，如果係咁嘅話，你一定考慮門當戶對嘅話，你一早你個仔就唔應該同佢拍拖啦。其實我覺得呢個對個女仔嚟講係唔公平，特別佢有咗你話佢有咗小朋友，你更加將呢個責任只係放喺個女人身上，我會覺得呢個係真係有問題嘅嚇，呢個絕對係好大嘅問題嘅，係啦。聽到未？我頭先咩都冇講喎，語言識別啊，所以唔好我哋有時候係咯，我哋逐個嚟講清楚啲嚇。好似嗰日小圓姐姐咁，唔得，我哋講文藝少少，文縐縐少少。呢位女士你請講啦。書面語。咁佢有咗未有咗咯？咁佢長期叫我仔點埋啲外賣，一啲都唔健康，食埋嗰啲外賣，又唔識得體諒我個仔揾錢咁辛苦，口口聲聲話食好嘅。點啊？姐姐啊，我聽你咁樣講咗咁耐咧，其實我真係唔想幫你，因為我覺得任何一個女仔入咗你門咧，等於掉咗入火坑。咁佢點解要嫁俾你個仔？你如果咁嘅話，你哋有冇傾咧？真係唔需要幫佢㗎啦。而家你覺得你同佢講得掂，你同佢講得掂，第一次送禮咁到傾禮金嘅時候咧，佢又係孤寒㗎喎。到個女仔嫁咗去咧，又係俾佢結結吉吉㗎喎。咪火坑咯，幫佢做乜鬼？我個仔我梗係要管噶啦。咁你咪管啦！你個仔今世娶唔到老婆，多謝你啦。你睇下佢成日喺屋企，有咗未有咗，又化妝，又化得啲眉毛啊，又靚好靚嘅，又攞即係話洗埋啲化妝品，梗係。你個仔中意啊嘛？但係對 B B 唔有你對你個仔中意啊嘛？B B 冇問題嘅，呢個等交俾佢哋去處理啊嘛，係嘛，姐姐？咁如果咁樣嘅話，佢點做一個好媽咪咧？好嘅媽咪嘅標準係請問聲。我舉手。唔係我問翻呢句先。咁請問好媽咪嘅標準係乜嘢咧？你講一講啦。係咪以你作為標準咧？係咪呢個世界只有你係好媽咪咧？樸實啲啦，樸質啲啦。即係話即係樸素啲，係咪質樸少少？係啊，打扮我咁花枝招展。唔同年代噶嘛，係咪啊？阿姐姐，格格你講下。咁俾我個感覺嚟講，唔係過日子嗰啲女仔嚟嘅。阿姨你講完啦嗬，即係我實在忍唔住啦，我講兩句我落去啦。你成日話你個仔靚仔靚仔，我聽你把聲都唔知生出咩靚仔啦，阿姐姐。仲有啊，大家都係女人，你點樣肯定係嗰個女嘅唔檢點咧？有冇可能係你個仔後勤咧？佢兩個後唔後勤，但係我唔知，但係咁你唔知你點解係都要話人哋唔檢點咧？我就覺得佢作為女人就唔檢點。咁你唔檢點，做阿香阿妹話齋，點解你又要生個仔咧？咁我覺得呢啲嘢你唔可以以你係一個媽咪去道德綁架人哋，永遠都係我個仔點，我個仔點，我個仔點，人哋都係人哋嘅女嚟㗎，阿姨。如果你聽到你嘅親家，唔好講親家，你聽到對方嘅父母咁樣去指責你個仔，唔通你個仔喺人哋對方父母就好完美咧咩？唔會吧，相互包容啫，過咪過唔到咪唔過咯。阿姨啊，我嘅專業係做化妝㗎，你有冇喺度彈化妝？我同你講啊，如果你再彈嘅，我踢翻你去上個世紀啊！唔係，即係話其實如果即係講真，可能佢話擔心乜嘢搽少少化妝就影響到個小朋友，我覺得呢個唔至於吧，阿 Vivian。唔會嘅，呢啲係表面㗎，你只要夜晚卸妝，化妝品係唔會傷害到孕婦嘅。所以重點，咁阿姨唔係話佢好有錢。我哋逐個嚟啊，唔係一陣語言識別㗎啦，逐個嚟。我講完我就唔講啦，阿姨，我20年前陀 BB 嗰陣時啊，啲化妝品已經係對孕婦冇傷害㗎啦，你唔知㗎？大城市我從來唔使化其實阿妝品姨，㗎，我天生麗質。如果你擔心啲化妝品會影響孕婦咧，你就買一套大牌俾佢，絕對係冇事嘅。我從來都冇洗過，我呢個係你嘅生活，你唔可以用你嘅生活套喺後生嘅一代身上。如果你仲係咁樣嘅話，你個仔一世都娶唔到老婆，你係咪想孤獨終老啊？到時候你個仔就唔理你啦，你咁鬼多事。咁我唔需要佢同我一模一樣，但係佢都要識得慳啲啦。而家係你個仔娶老婆定係你娶老婆啊？我真忍無可忍啊！
咁新抱入門梗係要以男方為先㗎，唔會。你知道佢冇以你個仔為先咩？人哋都同你個仔有咗 BB 啦，人哋已經認定咗你個仔啦，好愛你個仔啦，你喺度自己吉吉，你自己可以去娶一個你想要嘅人，你唔好喺度霸凌你個仔嘅人生，話俾你知。咁佢哋兩個人啱下翻開咗咯。翻開咗我問我個仔，佢話大家唔好去，即係話嘥咗兩個人嘅時間。佢話覺得即係我覺得我個仔即係講激我嘅話啊嘛，即係話佢喺度嬲緊我啊嘛。我問佢係咪真係分咗，但係佢講係㗎。我問佢喺個女仔身上使咗幾多銀紙，佢話。佢細埋所有嘅帳單出嚟，佢話拍拖半年到，總共使咗一皮嘢咯。半年時間一皮嘢都。我問聲你啊， OK 啊，一年時間先，半年時間先使咗一皮嘢啊？係咁嘅，佢哋食飯睇戲送禮，加埋兩個人一共使咗2萬蚊，講除開二咪一人一皮嘢咯。拍拖。咁你仲計真啲？咁買支礦泉，唔係啊，你仔有冇買支礦泉水都有攞翻張小票啊？咁呢啲應該要計埋㗎。你係咩年代嘅人嚟？咩年代？好似華哥咁馬車時代嘅人啊？咁快就語言識別冇辦法啦，應該係講我哋都係要清楚少少講下，我哋講嘢係咯，我哋。華哥，從呢一刻開始，請你用禮貌用語講慢啲。是的，我們將所有的語言拉長少少，清晰地話俾你聽。冇錯，因為豆爸爸年紀大，佢要聽得清清楚楚。我哋唔好攻擊抖音爸爸，因為佢爸爸可能都唔一定年紀好大嘅啫。我哋用文明用語啊！呢位姐姐喺咪直播間？喺度。姐姐你可以講嘢輕輕清晰少少嚇，清晰少少，連抖音爸爸都睇唔過眼啊！我哋文明用語嚇，尊重抖音嘅嗰個直播嘅嗰個規則啊！姐姐咁佢而家有乜困擾啫？都我恭喜個女仔咯，咁反正你都唔啱嘅，你哋嘅三觀都唔啱嘅，價值觀又唔啱，咁而家有咩困擾咧？咁後尾咪發埋個帳單俾個女仔，佢前女友咯。後尾個女仔咪轉咗錢翻嚟俾我個仔。你發個帳單俾個前女友啊？係啊。哇！咁我嗰時我同我仔講咪快啲啦，唔好白白嘥咗呢啲錢。咁冇蝕底咯，攞翻自己屬於自己嘅。姐姐，請問你是否跌咗入錢眼裏邊？你講咁耐，每一句話都係圍繞住錢。錢。咪。為什麼你總是談錢，冇談到佢哋兩個年輕人的愛情呢？咁到底佢哋兩個相處係為咗錢，定係為咗未來有幸福的生活呢？阿姐姐，請問你。咁到底你未來你個仔仔係想娶一個點樣嘅女仔呢？佢係想搶咁錢啊，不如娶鄉下妹好唔好？呢度有個叫鄉下妹，不過你又中唔中意鄉下嘅姐姐？但佢好鬼有錢㗎喎，咁如何是好啊？各位，姐姐，你個仔同人哋半年只係使咗皮幾嘢，但係人哋有個孫俾你，你點計數㗎？就是啊。後尾佢哋分咗之後，你後尾而家冇咗啦。我正想馬上嚟，我淨係問呢個問題。你個仔造成呢個女仔嘅身體傷害，你點賠償？你怎麼去賠償佢身？咁我仔一下係好後悔咯，呢4-5日佢即係話好唔開心咯，佢怪緊我，佢話點解我夾硬追翻啲銀紙，仲話唔俾機會佢哋兩個。你同你個仔都有問題，你個仔係未戒奶，你係管得太多。
咁我唔管佢哋仲後生噶嘛，咁我都係想鋪佢哋你以後條路。個仔是成年人，對的。你個兒子俾你教到好冇用，咁嘅帳單佢都肯轉過去。對的。你個仔都幫唔落，你兩母子翻屋企啦，食自己啦。你哋嘅家庭好極都品。俾佢哋食米多啦，我梗係為佢以後個前途着想啦。你嗰陣時食米，而家係食飯嘅姐姐，已經係食快餐，已經係食飯嘅年代。你嗰個時候係食米多過食飯，但係我請佢問就嚟食香噶啦。我哋斯文啲啊，係驚住你食係啊，唔講得係，唔講冇深究呢個話題啦。阿姐姐，咁你今晚有什麼問題有困擾？我要恭喜你已經攞翻咗1萬蚊，但係你干預你的兒子同埋佢的女友啲事情太多了。咁我個仔下佢唔係唔開心咩？長期喺度隔緊個小 V。咁你就讓他不開心了吧，或者你重新介紹一個大城市嘅人俾他吧。你個仔有你呢一個老母啊，真係唔會開心㗎呢一世人。我本身已經安排好咗體質類裡面嘅對象俾佢嘅，但係佢下好唔開心，長期夾埋條女嘅朋友圈。我可唔可以舉手？請講，呢位朋友請講。體質內的女仔是不會睇上你這種家庭的。因為我就是體質內的女仔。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人哋格就係體質內的女人。仲有啱啱你哋談到的鄉下妹，阿姨鄉下妹喺鄉下，即係我哋根本一半年係用唔到1萬蚊嘅，太多啦。但係你成日話你仔仔好靚仔，鄉下妹唔中意呢啲嘅。但是嗰有品味嘅。但是那位鄉下妹與我們直播間這位鄉下妹是不同的。我哋直播間嗰位鄉下妹佢講咗呸咗一聲，因為實在好核突嘅。等下先，嗱，我哋呢一位鄉下妹隨便攞隻手袋都要1萬幾米，你養唔養得起啊？我代表所有嘅鄉下妹批你。我代表所有體制內嘅女仔，佢唔係婉拒你，我哋係唔中意呢種所有嘅鬼妹婉拒你。一定要婉拒，我哋要問。請問聲呢位女士，呢位連麥女士，你今晚有什麼問題？你不如講重點。我恭喜你攞翻嗰1萬蚊了。咁你仲有咩問題咧？即係話我下我講乜嘢，我仔都聽唔入耳咯。而家又唔食飯，拎飯落間房又唔食。咁咪恭喜你咯，阿姨！而家你贏晒全場啦，你贏咗啦，恭喜你！我仲有恭喜你，你屋企有一個業債。咁我都想揾個門當戶對嘅新抱翻來啊！冇人同你可以門當戶對，因為依家冇咁困難嘅家庭，同人拍拖半年使皮幾都話要攞翻嘅。好似你咁嘅家庭，我想請問聲在座1400幾位朋友，假如是你的女兒或者你是嗰位女兒，你會唔會去嫁去佢嘅家庭嘅？嫁嘅請打個6字，唔嫁嘅請打個7字啊！各位1400幾位朋友，佢試下嚟做師姑。我睇對方嘅條件啫，我哋屋企又唔係嗱，我嘅條件就好嗱，賢妻良母，我第一個首先揀。阿姨，你收聲先嗱，我屋企條件就好好嘅，但係如果你攞2樽蜜糖同埋幾隻蘋果嚟提親咧，我用大掃把棒你出門。而家你的兒子佢嘅困擾是你造成的，呢位女士，因為你作為母親，你根本唔係愛你的兒子，你只係愛你自己。你愛你自己嘅銀包，你並不是愛你的兒子啊！你明唔明啊？呢位女士，呢位母親女士，你是否聽到天華講嘅嘢啊？聽到天華哥，你愛仔多過愛，唔係你愛米米多過愛仔，其實你都唔愛你仔，一啲都唔愛。你只愛你自己。你明睇個仔佢唔係愛佢個仔，佢係要控制佢個仔。是的。聽到未？
你只是想控制你的兒子，所以佢的痛苦個源頭係嚟自你這位母親。你以為你愛佢？邊個喺度拆鮑魚？我點控制啊？小心呢個字，呢個字唔講得，各位，我哋係正能量直播間。啱先佢講嘅海鮮都唔講得㗎 ，V 姐。應該係下邊嗰位女士對不起，我先稍為靜一靜音。下邊嗰位女士嘅朋友，你先擦完先，我再開你個咪啊！我開翻你啊！開翻。如果你想你的兒子係真的奔向未來幸福的家庭嘅話，我嘅建議是你唔好去干預咁柒多嘢。首先你要尊重你兒子嘅選擇。對的，你是否明白我哋的心思啊？呢位母親，你如果繼續咁干預，佢會抑咩鬱？佢會撲咩唔講得？佢會撲親喺地下裏邊，佢嘅愛情就會撲落去㗎啦。佢會娶唔到老婆，因為無論乜嘢家庭都接受唔到你咁樣嘅家婆。因為你金錢不是代表一切的，佢寧願喺呢個單車後邊喊。笑都唔會喺你屋企嗰度喊啊！呢位母親女士，你請講。咁作為人哋唔會唔去你窮，但係真係好。你話養仔100歲長憂99，你話唔理又唔得。阿姨，你個仔適合娶冥婚。你嗰種擔心是無厘頭。姐姐真正對你個仔關心嘅話，你只要攞出米支持佢，唔好咁激㗎。咁我下未係想佢去見一下相一下親。咁佢去唔去相親啊？而家佢就係唔聽我講。你知唔知佢唔係唔聽你講，佢係想選擇自己的道路。佢今年幾多歲啊？請問你個仔？27。27，不如等到佢40出再考慮好唔好呢？咁呢啲，因為佢而家係好困擾，個困擾在於你呢位母親，你借住愛佢的名義，其實去 PUA 柒佢，你是否明白呢位母親？而家我就覺得佢好沉悶咯，所以你這樣是會害鳩死佢的，你明唔明啊？你會破壞佢嘅婚姻，佢嘅幸福，你是否明白，女士？唔明㗎。你明白？算啦，唔好講嗰啲其他嘅字眼。嗱，姐姐，我唔批判你啦。係咯。我俾個建議你啫，從今日開始學識收聲收手。收聲係唔好理，唔好餓，唔好俾意見。收手係唔好插手你個仔任何嘅事。佢27歲，佢唔係7歲。佢戒咗奶㗎啦，佢係一個成年人，佢係獨立嘅社會人。等佢自己選擇翻佢自己嘅嘢啦。好好醜醜都係佢自己選擇嘅。是的。唔使你佢選得唔好，佢以後唔會怨你；佢選得好，你都戥我開心。但係你同佢選嘅，佢以後唔中意，佢會怨你一世。我想請問聲，你是否在你老去的一日，你想將你嘅金錢帶落去下邊啊？呢位女士。呢啲我明白㗎，咁我唔睬啊，梗係個仔去繼承我嘅家產啦。咁我想請問聲，你是否可以睇佢一世啊？如果一定根據你的咁樣嘅精神去嘅話咧，佢就何嚟自己的人生道路咧？請問聲，你好多家產嘅咩？係咯。我想問佢有幾多家產？話可以比上唔足，比下有餘咯。大概幾多？講嚟聽下，講嚟聽下，等我羨慕下。啲隱私事。咁就唔講了。你講俾我聽下，唔係，你講俾我聽下，等我睇下我呢個未來奶奶可以為我啲仔做到咩？我要睇下我睇下我嗰度夠唔夠本錢啊！本市裏面有一棟屋，有一套雙板房咯。一棟定一套啊？有一棟。即係你廿畝市入邊啊？屋企有一棟慈劍房，仲買埋一層，即係話買埋一套雙板房啦。但係即係對雙板房幾錢啊？200個 W 咯。全供定係供緊㗎？一次性啦。哦，咁存款大概有幾多啊？可以俾幾多禮金啊？存款
差唔多4個 W， 4個 W 好多噃。400個 W。 400個咩年度稍等啊？等，親愛的東哥，我們逐個嚟去表述我哋嘅內心世界，可否？好，你話事華哥。感謝你的支持。 400個 W 嘅 cash 喺手，點解你都要問人哋攞萬幾啊？萬幾你都心痛啊！我真係唔明咯。咁佢兩個都唔成事，咁未萬分啦，我覺得如果唔蝕底咯。係你，人哋成咗啦，你孫都抱咗啦，姐姐。你是否知道你的財產在東哥面前？東哥佢廿畝田、廿畝地、廿畝泥之機，人哋都未講，何嚟輪到你的財產那麼誇張呢？咩啊？我500畝山啊！其實嚟講有啲茶㗎。哎呀，500畝山啊！女士，我都未嘢咁乜嘢啊？為什麼你親愛的主播，親愛的評論員，可否容我講兩句？請講，格格請講。再聽不落去了。你一個南寧嘅3線城市，你話俾我知，你一套商品房200米，哇！格格，我以為佢喺廣州啊。我們不要談論，即刻收聲。不如親愛的各位，我們不要再談論金我以為佢喺錢了。廣州啊，我想即刻收聲。我哋是否談翻愛情好冇？親愛的蟲蟲，我都有仔，我覺得如果以我而家咁嘅家產，我都冇乜底氣去。冇乜機會唱到新抱係咪啊？係啊，我覺得係。各位，為什麼我哋現在唔會俾人抬？係因為我們遵守你抖音的規則，我們講嘢非常之有水平。因為我哋好有文化。是的，嗱咁樣，各位我哋講翻重點。呢位女士，呢位母親女士，你嘅仔仔唔開心係源自佢嘅精神世界已經俾你呢位有錢嘅媽媽去拿捏住嘅。其實你為了佢的幸福，我認為你要俾個自由佢，俾自由你嘅仔。如果唔係佢舐硬嘢㗎啦，佢冚世人都唔使娶老婆都得啦。你個仔已經呢位我哋叫女士，唔好叫阿姨，我們保持尊重。俾我講句，女士，你嘅仔仔已經27歲了，你知唔知有一種愛叫做放手？是的。咁我咁辛苦供佢讀書，佢讀埋咁多書。阿姐姐，你如果繼續咁講，不如我哋唔好傾啦，好唔好？我哋傾冇結果㗎，你又想改變？你都唔開竅啊，姐姐，咁你就翻去接受你嘅因果啦。你想改變你的兒子，你又唔肯願意去喺你的兒子角度考慮問題，你永遠站在你的角度考慮問題。我請問聲，你仲有得救咩？親愛的主播。親愛的主播，你不應該這樣説話。我哋應該企喺呢位女士嘅角度。我呢位女士咁有米米，我個人認為佢係應該保住啲米米嘅，真係嘅。唔係我哋講笑還講笑，我哋講翻企響一位年輕人，佢血氣方剛。仲有一樣嘢我非常之唔認同嘅，其實我好想講兩句鬧你的説話，但我知道我哋係文明嘅社會，唔可以鬧人，因為你當時話對方嗰個姐姐去什麼什麼不檢點嘅時候，呢個係嚴重犯咗錯嘅。喺你嘅思想裏邊，你咁樣對人哋十分之不公平。你是否知道呢位母親女士？嗱，親愛的華哥，你講，請講，東哥，你請講。嗱，親愛的朋友，其實嚟講咧，你個堆係27歲咯，我個堆21歲都拍緊啦，我仲過咗禮金，唔多38000蚊，但係人哋明年會飲落。親愛的女士，你聽到嘛？有時放開心態做人得嘛？呢位女士，你再諗下啦，你攬住嚿錢，但係你冇咗個孫啊，陰公。如果佢嗰時即係話佢嗰時好好地嘅話，即係話佢個價值又唔一樣嘅，佢下。點解你唔好好地？點解你要咁孤寒？2樽蜜糖加幾隻蘋果，女士點攞得出手？不如這樣的，親愛的各位評論員。你啱提到話呢個女仔嘅價值。係咪啊？我真係好慶幸呢個女仔清醒，早已離開你嘅屋企。你係用價值，你係用貨價嚟到衡量一個人。是的。你喺度羞辱緊你個仔啊！並且
並且呢位女士仲好有骨氣地還了1萬米米，我更加敬佩佢。係啊，仲要係唔追討佢對佢身體上面所嗰個 BB 嘅殘害啊！係嘅，所以經過今晚之後，我突然間懷疑人生咯。各位親我好愛的敬佩呢個女仔。各位親愛的評論員，我哋講翻重點嚇。如果你呢位母親女士，你唔改變你嘅思維，你好難去，你個仔好難會進入一段嘅感情裏邊，因為佢的生活是他的，他的思想是他的，他的錢亦是他的，他的老婆亦是他的。你是否明白？呢位母親女士，如果你只係你永遠保持呢種感覺，你打住呢個旗號話為小朋友好而去干預佢哋嘅太多嘅話，你個仔永遠都孤獨嘅啫。你是否會明白呢？因為嗰時我覺得佢又識揾錢咯，即係話人又靚仔，我覺得你是否可以講？我哋講翻啲重點好唔好？唔好再兜彎抹角啦。除非你想你個仔就孤獨終老的，你是否願意改變自己，女士？靚仔係咪可以當飯食啊？可以考慮下。靚仔係咪斷根稱啊？如果考慮的話，根本就唔好再傾啦。你如果只係考慮，我認為你必須要去改變自己。天華哥，請講 V 姐。以電陰森，其樹上明珠萬火映花王。呢個咪上唔需要有你啦，阿姨下去啦。退下。如果你仲仍然呢個媽媽女士真係㗎，認真㗎。如果你繼續咁樣思維，你真係只有下去了，係冇辦法㗎。你知唔知啊？媽媽女士，咁你哋而家個建議係點呢？建議不如咁樣，我哋冚唪唥俾一個建議嘅 V 姐，你先講。建議就係有一種愛叫做放手。你個仔已經27歲了，請你放手，俾佢過佢自己嘅人生。對的。咁好啦，下一位嘅評論員再俾個建議。你呢個尾二個位，我頭先就已經好認真同你講咗㗎啦。你為咗你嘅家庭，為咗你個仔嘅幸福，請你收聲同埋收手。收聲係唔好插嘴，等你個仔去做乜就做乜。哪怕佢以後娶翻嚟新抱如何，點樣入唔到你嘅法眼都好，你收聲，因為過日子嗰個係佢兩個，唔係同你。收手就係唔好去管。好嘅。請東哥發言。其實嚟講，你放手。我未講完，仲有就係盡快同你個仔分開住。是的，這是非常重要的。你一日唔分開住，你一日都會，你做唔到唔理唔管㗎。因為你係咁樣嘅人，你係要一直要將佢個主權拿喺你手上，邊個都要聽你嘅。咁分開住以後，我老咗邊個照顧我？你分開住唔代表唔理你㗎。仔同埋新抱照顧你嘅話，你就要學識收聲同埋放低你嘅姿態。你繼續好似黐頭芒咁樣咧，你只會令到個仔會離你越嚟越遠，越嚟越遠。你個仔同你分開住，唔代表唔照顧你，唔代表唔養你老。嗱，其實講兩句先好冇？咁多位，其實大家姐姐。其實嚟講，你唔放下屠刀落地成佛。親愛的東哥，你直接建議佢如何做？你唔放開你嘅仔，到時你嘅仔同你終老。明白喎？你的兒子會益什麼屈的？姐姐，我講講我嘅觀點好嘛？好。真係㗎。好啦，華哥，我落先嚟傾嘅。呢一位女士，你聽我講一句，你所做嘅做法不但止傷害咗你嘅仔中意嘅人，到最終其實最終傷害嘅係你自己嘅仔。首先這位媽媽女士，你聽我講一講。你依家係以愛為名傷害緊你個仔。是的。你呢種咧係嗌做殺咩人於唔見血嗰種啊！我哋不講嗱，這個字眼。如果唔係一陣抖音爸爸又誤會我哋咁正能量的語言。對唔住，抖爸爸。係啦，講錯事話。係啦，咁其實我綜合幾位評論員嘅意見呢位母親女士，我俾嘅意見第一個，我覺得你從你自己思想系統裏邊去更新一下你，因為你仲古舊過我啊！你知唔知啊？你唔係淨係馬車時代啊，你比馬車時代仲要古舊啊！你嘅思想你知唔知？首先一樣嘢。這位女士，你個仔的女朋友並不是不檢點，係你嘅思想太核突了。你去咁樣將呢種思維去即係安裝喺一位清純嘅女仔身上，太核突了。唔係佢唔係清唔清純先，係安喺一個
全心全意愛住你的兒子，並且仲同你兒子懷上咗你嘅孫子嘅女士身上。是的，你唔可以咁樣對待佢。所以你欠缺，你係首先自己重新去認識自己嘅錯誤，反省一下。第二個呢，我覺得你欠缺，因為既然你的兒子喜歡這個女孩子，我建議你俾一個機會佢哋兩個去相愛，唔好干預太多。你只需要做一件事，就係俾錢收聲，然後呢道歉，明唔明啊？各位，將3個字。各位親愛的粉絲們，將我啱先所講嗰幾句字幫手喺公屏裏邊打出嚟。第一個係收聲，第二個俾錢，第三個去支持佢哋嘅存在。你是否明白這位母親女士？還有啊，我諗嗰個女仔咧唔會翻轉頭嘅，嗰個女仔好有骨氣嘅。還有我同你講一句啦，呢位女士，如果你係咪得一個獨仔啊？到你老嘅一日。如果你真係要人照顧嘅話，你個仔照顧你唔係咁方便，而係你嘅新抱去照顧你先至方便。咁如果你永遠係高高在上嘅，只生晒嘅態度咧，冇人會理你㗎。希望可以俾到參考這位母親女士，好唔好？唔好以愛為名嚟到傷害你同個仔之間嘅關係，唔好去傷害你嘅仔同佢嘅。唔好去傷害你個仔以後嘅婚姻。是的，他已經掉下去了。咁啊，好多謝親愛的幾位朋友。咁啊，我同呢位女士講一聲好自為之咯，由佢自己以後睇下改唔改到咯，改唔到都冇辦法。係啊，其實我會覺得，如果你再唔改變嘅話咧，你害咗你嘅仔仔嘅。呢個係我係希望俾到呢位母親女士嘅一個建議，好唔好？咁啊，唔講啦噃。唔講啦，唔講。咁啊，希望你聽先好嘛？你聽得明又聽，聽唔明都繼續聽，好唔好？如果唔係，你個仔咧好容易就係咁樣咧，佢內心世界永遠都係唱呢首歌，好唔好？咁啊，好啦。多謝天華哥，多謝朋友仔。呢首歌叫做《別話》，感謝親愛的蟲蟲飛。佢幾時跌落去？佢喺度啊。OK，跌咗落去，佢仲喺度啊嘛？係啊，頭先仲係。OK，拜拜，放低佢啦。退下。係啦，感謝各位的支持，好感謝今晚的評論非常之有水平，亦都好感謝我哋直播間所有朋友喺呢個橫風橫雨嘅環境下邊，大家都保持克制。特別嗰位東哥令我刮目相看，原嚟佢都文皺皺嘅，好有禮貌的東哥，非常之感謝嚇。好啦，咁今晚呢，咁啊就希望可以真係可以救贖到佢自己嚇，唔係嘅話個仔真係陰鬼公嘅，佢即係仲衰過我啲馬車時代，過度擔心也是一種傷害。希望呢位母親嘅女士聽得明好唔好呢？講得好辛苦並唔辛苦，各位我哋以後都係用呢種文言文嘅方式講嘢嘅。如果大家接受嘅，歡迎各位入嚟；接受唔到嘅都一定要入嚟啊！ Hello， 文